大家好啊，我係 KGI 學嘅 Tommy。今日呢條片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12月 FOMC 會議咧有乜嘢重點喎？咁毫無意外啦，聯儲局咧就宣布減息25個點子，咁聯邦基金利率咧就去到3.5至3.75嘅水平嘅，咁完全符合市場預期，冇任何嘅驚喜。不過咧，今次嘅會議咧就有幾個 point 啦，就將同大家咧講下嘅。咁首先啦，就係內部咧係充滿咗分歧喎。咁今次嘅投票咧係好唔一致嘅。咁有人咧就想減多啲，咁有人咧係直頭唔想減。咁雖然鮑威爾主席咧喺呢個會後嘅記者會咧係想扮鷹派嘅，咁發表一個強硬嘅言論啦。不過咧市場咧就唔多蘇佢。咁點解會咁咧？因為咧佢嘅任期咧其實就去到明年5月就完㗎啦。咁大家都估啦，下一任嘅人選咧都係特朗普咧欽點佢中意嘅人。咁好大機會咧都係一個極度鴿派嘅人啦。咁所以啦，鮑威爾嘅鷹派言論咧其實都已經冇乜阻嚇力㗎啦。市場咧已經唔多蘇佢。咁另一個驚喜位咧就係一個放水嘅力度啦。咁聯儲局咧就提早咧就喺12月啦就開始咧會買呢個國債咧去為市場咧提供一個流動性嘅喎。咁每個月咧就買400億，比市場咧預估嘅咧係多咗1倍。咁呢個動作啦都即刻令到美債啊同埋美股咧呢個消息之後咧都有一個上升嘅狀況喎。咁投資者咧就應該要點樣部署咧？雖然咧官方咧喺呢個 dot plot 入邊咧係冇將呢個失業率咧係有調高啦，咁但係啦睇翻數據咧，之前嘅勞動數據咧其實都反映咗啦，而家美國嘅勞動市場咧係明顯轉弱緊嘅，咁所以我哋都估啦，儘管呢聯儲局就認為咧明年只會減一次息咧，喺個 dot plot 度反映咗只係減一次息啦，但係我哋都認為咧明年咧係會減2次至3次息嘅機會咧其實係比較高。咁策略上咧，上半年咧，我哋咧係繼續咧都係會睇好呢個中長期債券啦。咁息率咧係有望咧會繼續跌嘅。咁建議大家咧係會繼續增持翻啦。咁不過咧去到2026年嘅下半年咧，就可能要小心翻啲。咁隨著經濟嘅回穩啦，通脹咧喺下半年咧可能會有所升溫喎。咁到時咧對債券嘅睇法咧可能會轉趨翻傾向少少中性啦。好啦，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